差唔多開 show 啦，望下台邊嗰支咪，係啊，係我講緊嘢啊，係咪個個手上都已經有應援棒咧？揮動下俾我睇下，啊，唔錯唔錯，未拎嘅話咧就快啲拎翻一支啦，一陣咧記住揮動佢嚟支持台上嘅超新星啦。好，咁我都收工先啦。遲啲見，拜拜。各位觀眾，劇場範圍內請勿吸煙。節目進行期間，請將電話等響鬧裝置調校至靜音模式。拍攝時，請勿使用閃光燈或其他發光裝置。多謝合作。Ladies and gentlemen, please refrain from smoking inside the theatre. Also, kindly set your phones and electronic devices to silent mode. Photography and videography with light is not allowed during the show. Thank you for your cooperation. 各位观众，剧场范围内请勿吸烟。节目进行期间，请将电话等闪闹装置设定为静音模式。拍摄时，请勿使用闪光灯或其他发光装置。谢谢合作。Amazing！ 歡迎大家嚟到 All Star Jam 嘅現場，我係你哋今日嘅 MC Karis，俾啲聲嚟聽下。不過今日我唔係重點，在座咁多位先係主角，你哋每一位手上都有舉足輕重嘅一票，造星就靠你哋啦。事關我哋今日呢7位最終強者係由海選而嚟嘅，咩係海選啊？真係由海洋公園咁多精英入面選出嚟嘅，當中包括咗我哋所有嘅動物、同事、保育教人員，就連我哋嘅高層啊都有參加，參賽者人數仲多達2000人添。一陣間睇完我哋參賽者嘅表演之後，只要揮動你哋手上嘅應援棒就可以進行投票㗎啦。而投票嘅結果都會喺個身後嘅大螢幕上面出現，再加上我哋專業評審嘅眼光。Host one, Host two。所有大大小小嘅 show 我都睇過，你係普通人定係明星，我一眼就睇得出。唔該晒，跟住就會選出我哋最後勝出嘅超新星，係咪好興奮呢？咁各位有冇心水啊 ？show 你哋嘅應援棒嚟睇下。我相信今日嘅表演將會十分之精彩，大家要落足眼去欣賞啦！事不宜遲，我哋即刻以最熱烈嘅掌聲同埋歡呼聲，請出我哋今日7位參賽者啦！付出咁多心血同汗水，7位參賽者終於嚟到夢想成真嘅一刻，一齊見證超新星嘅誕生。3、2、1。
名得好嘅威威。動物護理員就係 superhero， 我夢想好似佢哋咁，幫助到有需要嘅人。真係好偉大嘅夢想啊！跟住落嚟，真係都最中意搞搞震、又坐唔定嘅282號小紅紅介紹下自己啦。有冇嘢要我整啊？有冇人要俾我整啊？哎呀，仲想整到我？跟住落嚟，真係都連編號都甜死人嘅520號包包啦。我最中意就係表演同埋送飛吻。哇！我都接到個飛吻啊！跟住落嚟，真係都200號嘅美雪，有咩想同大家講啊？有冇見到我塊 mirror 啊？美雪咁貪靚，點可以冇咗塊鏡？大家記得幫手揾翻佢塊 mirror 啦！跟住落嚟，真係都1314號嘅津津。我叫做海洋界嘅 C 朗，即係 C 朗。哇！真係好酷好型喎！咁唔知886號嘅大筆又贏唔贏到咧？我尋晚喺 TV 向海獅學咗佢嘅秘密絕技，贏硬啦！唔通呢個就傳説中嘅獅吼功？最後輪到我哋888號嘅德兒，又有啲咩專長啊？ Yo, I'm Ducky, don't let on the beat， 呀唔好甩咗你個 beat，biu biu biu。Yo， 真係估你哋7個唔到啊！各位俾多次熱烈嘅掌聲佢哋啊！咁大家可以今日後台準備一下先啦，因為跟住落嚟咧就係廣告時間。海洋公園全年會正除咗無限次嘅團嘅留座位之外，每一席嘅仲有折扣優惠㗎，即日指定嘅日金門票加950蚊就可以從積金，仲可以換到特別版大紅包券卡添。由而家開始每個月都可以免費領取到大紅包券質堂卡，集齊成套仲可以解釋到紅包價嘅大合照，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啦 ！Thank you。好啦，我哋翻嚟我哋嘅比賽現場先。我哋啱啱睇完佢哋嘅表演之後，睇得出佢哋對表演真係充滿熱誠，又好團結。我相信佢哋一定會準備更好嘅表演俾大家睇嘅。我玩啦，我 quit 啦。嚇 quit？ 邊個要 quit 啊？究竟發生咗咩事？我知道，你知道？係啊，既然發生呢啲咁嘅情況，冇計啦，咁我要上台調查。我哋評審為你上台調查，當然冇問題啦。Music。身兼多職，非常之困難嘅。你以為我只係一個 MC 咩？其實我仲係一個工作人員嚟㗎。你以為佢只係一個評審咩？其實佢都係一個工作人員嚟嘅。你扣好未啊？嚟啦！3又好，2又執好，我哋係時候去後台調查啦 ，Let's go！ 我塊 mirror 啊！一陣係團體賽，我哋不如傾下分組啊！ Mission L 提提你，只要集合大家努力，就能逆轉瀕危，實行源頭減廢，自己帶個杯仲好啦。仲有啊，記得唔好開咁大冷氣啊！用外賣杯飲嘢，飲完就抌得，真係方便啊！開冷氣就梗係越凍越好㗎啦，biu biu biu。用外賣杯仲要咁大隻，冇方便啊嗬，靠翻。環保啲用自己杯啊嘛，仲有你啊！你睇下你開冷氣開到幾多度？雖然熱咗啲啫，心跑到負6度啊，都要扣分啊！你算舒服啫，吹風扇都得㗎嘛。係啊！頭先邊個話唔玩話要 quit 啊？唔好意思啊，花華姐。我都係走先啊！而家逐個同我講一次，我唔玩啊，要 quit 啊！我唔玩啊！我話逐個講啊，係咪唔識聽中文啊？作反啊！得，冇人肯認啊嘛，全部同我退賽。係咁。冇啦，我嘅明星夢玩完啦。真係激氣啊！咁我哋而家點算啊？其實嗰句我唔玩啦，我 quit 啦，係我講㗎。點解要咁講喎？因為我真係好攰啊，
講跳舞，我又冇津津咁叻；論外貌，我又冇美雪咁靚；唱歌又唔及包包好聽。我點努力都唔夠人哋好，我好想放棄啊！其實我覺得你跳舞好型啊，唔好放棄啊！我可以教你唱歌㗎，咁我就教你扮靚啦。只要我哋團結一致，就可以一齊進步，冇嘢可以難到我哋㗎。講得啱啊！飆飆飆！得啦，聽到晒啦，唔 quit 啊嘛，夠晒鐘啊，行得未啊？過嚟啦！ Good show！接住落嚟，即將有 A Team 精彩嘅 band show，有請德兒、包包同大媽。Catch your breath as we have an exciting band show featuring the Team A. Please welcome 德兒、包包 and Ma。就到 B Team 出場，究竟威威、津津、小紅紅同美雪會帶嚟一場點嘅跳舞表演俾大家呢？ Thank you Team A for such an amazing performance. Now let's move on to the Team B's appearance. What kind of dance performance will Whiskers, Justin, Red, and Poppy bring to us?
宣佈我哋嘅快樂食物終於齊集啦！咁多位觀眾投咗票未啊？未投票嘅唔緊要，因為跟住落嚟係拉票環節。有咩要整啊？你哋個個答晒聲，我哋觀眾又點聽？不過唔緊要，我相信咁多位觀眾已經有心水㗎啦。我哋即刻嚟睇下我哋嘅投票走勢。呢個分數真係難分難解啊！我哋梗係要問一問我哋專業嘅評審啦。評審嘅評審，你覺得佢哋邊個做得最好啊？唔好，佢哋個個唱得又跳得，全部都係正經中嘅正經。你覺得識唔好分勝負啊！佢哋個個做得咁好，直接可以原地出道啦。唔該晒你啊，評審。跟住落嚟，我哋梗係要問下我哋偉大嘅 Flower 姐啦。Flower 姐，唔知你又點睇呢？其實我一早就知道佢哋唱歌嘅實力㗎啦，頭先咧都係想試下佢哋嘅啫。不過呢面啊，見佢哋咁團結，我真係好感動啊！所以我決定簽晒你7個。 Yes。團名我都諗好㗎啦，就叫偶像